瞓啦柒頭，瞓啦柒頭，今日嚟玩呢個我想玩好耐嘅鬥狗吠 game 啊！我由佢出廢片宣傳嗰時咧已經想玩噶啦，係咪一定要狗叫先可以？喵喵喵，我叫喵都可以喎，喵，哇勁屌！哇唔使出賣尊嚴啦各位，喂，我覺得應該要換翻個貓狗大戰各位，唔使扮狗吠都得噶，原來呢隻 game。哇哇！哇好易喎呢隻 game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喵喵喵喵喵喵！我唔覺得好開心咯，我唔覺得鬥贏呢啲狗好開心啊，點算啊？我哋試下其他聲得唔得？我試下扮唐老鴨。喂，唐老鴨都 OK 喎，唐老鴨贏撚咗喂，點算啊？後面好難噶，認真咩？我哋去到最尾3關啦，我哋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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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難再難，點算啊？我就嚟玩完啦隻 game， 柴犬都逆襲 VS 柴犬，我哋扮呢個星 key 鳥，星 key 鳥點樣？星 key 鳥點樣叫嘅？咕咕咕咕咕咕！哇！屌，我又輸咗尊嚴啦！屌，冇啦喎，最後一關啦喎，點算啊？我覺得失去咗好多嘢。嚟啦，各位。We're going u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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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e house of open. You let it get the we're going. Gotta keep louder. Da da da. 我屌，贏撚咗！隱藏關卡已解鎖。哇，仲有㗎，原來。我哋嚟做一次真正嘅狗啦，唯有。哇！我好唔開心啊！咩料啊？玩撚完啦，各位。嗰陣幫我笑咗，怕放嘅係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喂咩？我嘅專業又冇撚咗啊！哦，有得購買，我想要柯基犬喎，但係點樣先可以再賺啲？求其廢多次都有啦，嚟睇下點樣秒咗佢，各位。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！吓？屌狗，叫我做屌狗喎！